最勁嘅地方係我師傅一個好勁嘅馬偉豪導演，佢寫喜劇嗰種快很準，你係永遠都追唔到佢嘅。咁喺現場通常會開張摺台嘅，咁會有張凳喺度俾佢睇，跟住就攞沓原稿紙，即從頭寫過，對俾我一望，唉，抵輸啊！點解好笑過我嘅？咁我就去影人，好大壓力啊！派。首次見面我就想同你講一樣嘢。係點咧？你知唔知你其中一套編劇嘅作品影響得好嚴重，而且喺愛情生涯上，就係、這個夏天有異性。我睇完之後，我超中意阿嬌同埋王傑嗰個愛情線啦，跟住我就一嘢揀咗一個大我10幾年嘅男仔拍拖，仲一齊睇許冠傑演唱會。點解咁衝動咧？真係好浪漫啊！但係我想講你嘅作品咧，都係我青春一個好重要嘅回憶啦，亦都係 part of 我嘅青春啦。我想問新啲導演，你係由幾時開始決定咗我要做電影呢一行？我就係喺到我青春嘅時候，初中嘅時候咧，我就讀書唔係好叻嘅，咁但係我嗰陣時就好沉迷睇小説。我睇一個作家嘅小説，大家應該唔係好知嘅，嗰個作家叫畢華流，咁佢寫嘅嘢好學生嘅，但係好好笑。好有趣，好親切。我係好想成為一個講古仔嘅人，咁但係我未知我應該有咩方向。中五之後，咁我就去咗讀會計，因為唔知自己人生可以做啲乜啊。咁就係啊，做啲一定穩陣嘅嘢。咁但係嗰個時候就學校出現咗一樣嘢叫 drama club， 即係做話劇。咁我就哇，咦，唔知點解覺得好有趣喎。咁我就走去霸晒啲劇本嚟寫，因為啲同學好懶噶嘛，個個想做戲啫嘛，想玩啫嘛。但係寫劇本好似好難咁，就冇人舉手。我就第一個仲猶豫緊嘅時候，大家其他人喺度推嚟推去，我就我寫咁樣。其實我唔識寫嘅，但我霸咗嚟寫。咁於是我就覺得呢個似係我方向啦。咁到後尾去咗一個咩升學展嗰啲，咁就有演藝學院嘅 booth，咁就演藝學院有得讀電影嘅編劇喎。咁我就報名，我記得我都係瞞住媽咪嘅。報名嗰100蚊都係問我同學借嘅。其實好多同學應該都係已經有翻少少經驗先去，咁我就冇，咁我就唯有將我喺 drama club 寫嗰大堆劇本塞鬼晒過去。總之我好有誠意啦咁樣，咁就後尾 interview 之後就收我啦。咁所以我就從此就係電影編劇嘅方向。即係編劇變導演中間係點樣做呢一個轉變㗎？20幾多年我就係入咗行幾多年啦？即係你2歲嘅時候我入行啦。咁就做咗5年到。咁其實嗰個過程入邊，我唔係太恨做導演嘅，一路都我係中意寫劇本嘅啫。因為我係嗰個階段我都慢慢了解自己，因為創作就係不停了解自己嘅過程嚟嘅。嗰個年代好興成班人一齊圍度劇本，我係度嘢最慢嗰個嚟。好多高手喺度砰砰已經掟到好好笑，我都仲係停咗喺度。我就比較執着喺啲結構啊、情理度。咁變咗咧，到最後咧，我就發現我其實係應該適合喺書房寫劇本嘅人，而唔係咁掟橋嘅人。咁慢慢了解自己嘅過程就係，我就係一個揼石仔嘅人咯。我唔係一個掟好多招式出嚟嘅人。咁啊，慢慢拿捏到，知道自己個創作方向係咩左右咧，就有少少想拍自己嘅戲啦。咁但係就遇着啲個命運或者個機緣唔係太適合，就係啱好嗰陣時開始我能力好少少嘅時候，就已經遇着06、07年香港電影北上。咁嗰陣時好多合拍片，咁就我直頭失業添，因為合拍片就好大嗰啲戲就唔到我寫，好細嗰啲戲寫完你都唔夠開飯，我又唔寫。咁變咗嗰個年代直頭失業，跟住後尾直頭我轉行去咗香港賽馬會做電視節目監製。咁中間斷斷續續係大約有10年時間，我係完全離開咗電影圈嘅。
咁到後尾係去到13、14年左右，咁我有個好朋友話，佢都係編劇，做咗好多年編劇。咁佢嗰陣時話有機會開戲，咁就捉我上去佢屋企度1個禮拜度2日。咁嗰個好朋友就係阿吳偉倫導演啊，《毒舌大狀》嘅導演。咁嗰陣時係咁同佢度啦。咁度嘅過程之中就慢慢覺得，咦唔係喎，度劇本先至真係我個世界。我係要翻去嘅，但係嗰陣時我個仔啱出世，咁係應該要穩陣咯，因為馬會嗰份工又幾穩陣，咁於是我就都 struggle 咗好耐，咁所以後尾我部署要翻出嚟咧，係用咗好長時間嘅，用咗1年幾時間嘅，同一時間就係物色到一間學院請人教編劇，咁同一時間我亦都同負責人講嗱，我嚟教書，但係同一時間我會踩翻隻腳喺電影㗎，我平衡發展㗎啦。咁佢又 OK，咁所以我先至轉翻出嚟，一邊教書，慢慢揩住條邊做少少電影嘅工作。因為我嗰10年離開電影圈咧，我係完全同電影圈嘅朋友斷絕聯絡㗎。因為我其實而家諗翻知道係自卑底咯，我都唔知咩身份，我做緊第二樣嘢咯。你哋開緊戲又至少都副導演，又唔知點，我都唔知同你傾乜。好似我冇嘢撈黐你哋咁，唔好啦咁，我斷咗聯絡好長時間。咁到後尾去到我教住書又掂下條邊嘅時候，就會約翻啲朋友食飯，啲好朋友食飯。其中一個就係嗰餐飯局，其中一個就係樹大招風個編劇羅文康。咁啊，我啲好朋友嚟嘅。咁啊食下飯，佢就話：喂，Sunny，不如你自己做導演啊？咁我話點做啫？無端端咁樣，係你嗰代㗎啦，你嗰代做晒導演咯。即係我嗰代其實郭子健啊、劉浩良啊，佢哋全部都做晒導演，做咗好耐添。咁我就記翻我03、04年寫落咗一個劇本俾我師傅馬偉豪導演拍嘅，就係《逆流大叔》個劇本。咁就變咗拍我第一套電影就做導演。咁所以人生嘅歷程好有趣嘅。我哋用03、04年寫落嘅劇本喺16年拯救翻我自己嘅事業咯。所以係好有趣啊！我覺得我除咗有趣之外，我唔係好諗到奇妙咯。即係其實都冇一個話點樣按部就班嘅方程式。冇啊！我記得你啱啱同我傾偈嗰陣講咗一個我覺得好有趣嘅，就係你話這個夏天有異性入邊有一句對白就係想拒絕阿嬌嘅感情，因為我哋年紀實在太大啦。跟住阿嬌就話：點解一定要夾啫？兩個唔同世界嘅人喺埋一齊，大家咪多咗個世界咯。咁我自己好中意呢個對白嘅。咁點解咁中意咧？其一就自己覺得自己讀得好啦。其二咧就係嗰個年代咧，仲係一個編劇仔。最勁嘅地方係我師傅一個好勁嘅馬偉豪導演，佢寫喜劇嗰種快很準，你係永遠都追唔到佢嘅。咁於是，我哋成日一齊度啦，度完講完啦，跟住我又翻去寫啦，寫完之後跟住到拍啦，去到現場佢就會問今日嗰場係咩？咁其實就我已經係扭盡六壬寫完㗎啦。佢拎住嗰份劇本望，咁喺現場通常會開張摺台嘅，咁我有張凳喺度，俾佢睇，跟住就攞沓原稿紙，即從頭寫過，對俾我一望，唉，抵輸啊！點解好笑過我嘅？搞錯，咁我就去影人，好大壓力派，我如是者經歷咗5年咁嘅訓練，咁於是咧我就不停咁要同佢鬥。我點樣要好笑？點樣好笑？咁你有時又學嘅，因為佢有時係怪話得你啱㗎，即係佢自己都係一個好勁嘅編劇嘛。咁佢就知道你咩時候用咗死力。咁我自己用咗死力，其實我知㗎嘛，因為我度唔到啊嗰場。於是我就用咗死力，頭嗰2頁都廢㗎，都唔係個正題，又唔好笑，又嚟。咁於是不停咁樣 train 咧，所以一來自己要 Q 高啦，同埋另一方面你要真係放低自己嘅自尊而去虛心崇優啊！唔係話有人 challenge 你啊，而係佢真係比你更好啊！你要學，你要承認啊！我覺得呢個係對我一個好好嘅訓練。咁點解這個夏天有異性嗰場我咁記得咧？就係嗰一場係我少數地，我對俾阿導演阿鍾望住，只係改咗2句拍呢個。好大嘅認可。呢一場係我㗎，呢一場係我嘅，仲要佢睇得出我係有心機寫，同埋啱數啦。原來每一個位啱啦，佢改咗幾隻字咋，就拍啦。
你諗下嗰種感動嘅，對我嚟講嗰場戲係好緊要嘅。喺我成長入邊好緊要一場戲就係我師傅嘅認可而拍咗嗰一場，而王傑同埋阿嬌係講我寫嘅對白啦。咁所以係係咯，我哋嗰一代係咁樣 train 出嚟。咁喺你咁耐嘅電影生涯入邊啦，無論係咩 character，甚至乎學生時期都好，你覺得對你影響好大、啟發好大嘅影視作品有邊啲咧 ？share 下俾我哋觀眾知。叻嘅人究竟係睇咩嘅咧？我諗翻如果我真係好細個影響到我嘅電影咧，其實係最佳拍檔。不過都係喜劇，喜劇都係喜劇，但係喜劇我估係最佳拍檔。最佳拍檔，因為我嗰陣時好細個睇戲就係，喂，原來香港電影係可以咁有型㗎，直頭係覺得，喂，特務喎，香港電影都可以有特務喎，有機關嘅喎，有武器喎，有計謀喎，Sam Hui好有型喎，我就發覺其實我都係中意一啲雅俗共賞嘅電影。其實爾冬陞導演影響好大，新不了情影響好大。即係新不了情係文藝腔，但係其實骨幹上係好商業嘅，係大家睇得好投入。咁跟住秋天的童話又係影響好深啦。張婉婷導演，因為你揀嗰啲都係有主題曲㗎。係最佳拍檔都係喎，有歌嘅，係喎，有歌嘅。係咁就秋天童話影響好深啦。即係喂，點解幾個人行嚟行去，我愛你，你愛我，愛你愛我，就幾千萬票房嘅咧？點解唔使炸青馬橋都可以咁好睇嘅咧？咁你又會探索呢啲人物關係嘅戲。咁到後尾就 UFO 年代，陳可辛導演監製與導演嘅一系列電影，我好中意 UFO 嗰陣除，即係譬如甜蜜蜜啦、金枝玉葉啦、流氓醫生啦、嗰一大堆啦，咁全部我都好喜歡。我就開始其實喺呢幾個版圖入邊攞唔少嘅養分。我未睇你生日，我可唔可以估下你星座啊？你你係咪雙魚座？唔係，啊！你估唔到㗎，我嘅星座好天秤座唔係處女座唔係嗰啲，你係咩星座㗎？我金牛座，金牛座點會有咁有情感嘅？好實際嘅金牛座。金牛座係呢啲會剪落去㗎，照講。金牛座咪理性咯，所以我喜歡一樣嘢嘅時候，我會係咁拆佢條橋，同埋想揾 formula 咯。因為我想揾佢成功嘅根源，所以我係好中意拆戲嘅分場。我會記翻嗰套戲個流程點樣推到去呢個位，令到我感動。點解可以完整地講到呢個故事？點解可以咁好睇？我係會背嘅嗰啲分場，咁變咗我就係其實好想喺中間揾一啲方法去令到我可以學得到。咁所以可能金牛座嘅特質我就用咗喺呢度。我啱啱聽到一個好有趣嘅位，就係改嘅時候唔好笑，唔好笑。其實喜劇咧，我自己本人都好喜歡，但係的確難拍嘅。我之前即係聽好多以前嘅喜劇個年代嘅一啲好出名嘅人啊，可能許冠文啊，你都有講過話喜劇好難，因為你要觀眾俾錢入場，我要笑㗎啦。你俾錢入場，我一定要笑喎。咁呢件事好難，究竟你而家係點樣拿捏喜劇？有冇啲技巧性嘅嘢可以透露下、分享下？有一句最難，但係我哋成日都要追求嘅就係情理之內、意料之外。咁呢個就係我哋編劇窮一生追求緊嘅嘢嚟。其實 Sir 字點寫就係馬偉豪導演已經度咗有個咁嘅 set 㗎啦。總之，我叫方中 Sir，你寫隻字出嚟啦咁樣，咁都有得寫嘅，哈哈咁。咁我喺現場拍嘅時候，即係我喺度，我好勤力㗎嘛。咁於是我就每一場搞緊，我已經諗緊下一場嘅，跟住我就阿Jo啊嗰隻字你諗住點寫？咁阿 Jo 話未知啊，睇下 Ben 試料隻咩咯咁我就覺得唔係嘅，就咁料一隻嘢出嚟唔好笑嘅。咁於是我就諗，我掟埋一邊係咁砌咯。情理之內、意料之外就係佢應該都係方塊字嚟嘅，但係你要有啲嘢令人估唔到，就係我將 S、I 同 R 擺到落去，但係望落去都係中文字形。我就砌咗幾款，用嗰啲部首啊砌咗好多款，俾導演揀。導演一望笑啦。茶水姐姐經過笑啦，副導演笑啦，啱啦，咁佢就話Benz 你俾 Benz 揀啦 ，Benz 就揀咗而家嗰個。咁所以笑其中一樣嘢就係情理之內、意料之外，爭太遠唔好笑㗎。
完全唔喐又唔好笑嘅，係啱啱喺個框框入邊，但係以後我估你唔到喎，咁先至笑。咁呢個係其中一招啦。你喺你執到嘅2套作品入邊啦，佢哋都有各自嘅主題曲嘅喎。其實點解會有呢個設定嘅咧？因為我好重視電影主題曲嘅，可能我真係受我師傅影響，因為馬華導演佢嗰陣時嘅戲啲歌幫到好多嘅，無論係喺戲入邊嘅氣氛上，或者之後宣傳上，坦白講，譬如新紮師妹隻勇啦，係啦，呢個我自己好中意呢隻歌啦。你好中意嘅這個夏天有異性又眼紅紅啦，跟住之後下一站天后 exactly 嗰隻 hit 咗添啦。咁就好多歌同套戲都扣得好緊，而我我諗我受師傅影響幾大嘅就係佢啲歌唔係就咁擺嘅，係某一場戲要用到嘅，佢係真係同套戲有關嘅，而唔係升字幕嘅時候播一播，跟住就話係主題曲咁。咁所以我2套戲都用得幾關事。我寫劇本嘅時候已經有個位預擺主題曲，譬如《夜遊大叔》就係一定係練龍舟嗰陣時嗰個振奮啦，咁我就有 reference 嘅歌添。咁跟住到後尾《飯戲攻心》亦都係我係到寫到第3稿度，我開始有歌啦，就係打交嗰場。咁我覺得係應該一隻搖滾歌嚟嘅，因為阿三佬好中意日本動漫啊嘛。我嗰排又聽好多日本動漫歌啊嘛，我覺得哇有冇啲日本嘅可愛嘅女仔聲大唱好 rock 嘅 metal 咧？咁我手上有個王菀之，冇理由唔同王菀之合作啦，啱晒啦，咁就變咗很愛很愛你咯。咁所以歌係好重要嘅，我自己覺得。飯戲攻心啦，都係香港引起咗一個新嘅熱潮啊！當時好想問下點解一套戲要用飯局作為電影嘅中心咧？尤其戲入邊都好強調要齊齊整整食一餐飯咁。嗰陣時度飯戲攻心其實就真係好想挑戰翻我覺得一個好難寫嘅類型就係 sitcom， 就係一個處境就將所有人韞晒喺度。我哋華人社會咧，食飯係一件點都好，你都要出嚟面對嘅一件事嚟嘅。一家人一齊住，你可以即係現代人啦，大家各自喺房撳下電話或者匿埋咗去邊，咁唔使見噶嘛。但係食飯點都要出嚟嘅。咁於是我就覺得呢個生活節奏擺喺戲劇上變成戲劇節奏就會好有趣啦。就係總之食飯前各自有任何嘅秘密啊，我瞞你，你瞞我，有嘢要做，食飯就要面對啦呢一刻。點知唔覺意又唔知邊個唔湊性撻着咗某啲嘢。大家一路爬緊嗰碗飯，又要隱瞞某一啲嘢，咁我覺得呢個戲劇效果係好玩嘅。有一個印象好深刻嘅角色啊，就係Stephy 飾演嘅 Monica 啦。因為我覺得佢有少少似我嘅影子，就係中意香港文化嘅。咁佢甚至乎係極端嘅保育狂添啊，咁樣保住招牌啊，唔俾人掉咁樣。咁我想問下，點解會有一個角色會有咁樣嘅設定咧？因為看似對劇情推進都好似都唔係一定要咁啊，係咪？都有其他 option 啦。Monica 有個前設我冇拍到出嚟，佢爸爸係個中醫，佢係親眼睇住中醫館拆嘅時候個招牌俾人掟爛咗，抌咗，佢好遺憾。咁於是從此佢就覺得好想挽救一啲失去咗嘅一啲招牌、一啲文化、一啲故事。咁於是佢就沉淪式地，當然佢有少少病態啦，我成日都沉淪式地好想將呢啲嘢留得低。咁當然亦都係呢個人物佢自己跨唔到過去嘅一個象徵意義啦，就係佢都沉淪咗喺一啲好舊嘅嘢度。不過我啱啱聽人你話 Monica 原來係有咁多設定冇拍出嚟，但係你要寫，係咪因為飯戲攻心佢有好多場景都係局限咗喺一個地方，你要令到嗰個角色鮮明，所以你需要咁樣做咧？定係你其他戲不嬲都係咁㗎？其實其他戲都有嘅。因為我好想好想演員完全相信個角色。因為張繼聰會搶大佬個女朋友咧，呢個咁大逆不道嘅事，佢點解會咁樣做咧？我就要 support 到佢合理去做。因為佢同阿大佬根本唔係同一個阿爸阿媽生嘅，其中其實佢對呢家人個關係既遠且近嘅，唔係佢成日都想離開呢個家，所以佢嘅離心力都已經好大。咁跟住。我又設計到點解兩個男人會中意埋同一個女人，因為 Monica 個 background 個性格就係似媽媽，所以佢先至咁愛呢個女人。又俾我媽媽已經俾你搶咗啦，到我深愛呢個女人，點解同你一齊嘅？咁於是佢好中意呢個女人。咁所以慢慢到你真係散咗啦。嗱，我有道義啦，你已經分咗手㗎啦嘛，分咗手一段時間㗎啦嘛。咁我咪 approach 佢咯。即係點解一樣可能喺
喺我哋平常生活上未必好合理嘅嘢，但係成就戲劇啊嘛，我要令到佢合理啊嘛，咁於是我就要喺個背景度設計到佢合理地做呢件事。因為太多場景係坐埋一齊食飯啦，選角其實我覺得都好重要，尤其你啲角色都設計得好鮮明立體。你係點樣做選角嘅呢一個工作？喺呢個劇本嘅時候，我係未有 picture 大哥呢個角色，反而我係 picture 最快 picture 到嗰個係三佬陳湛文。因為我睇完三夫我好中意佢，我好想同佢合作，同埋佢有一種 character 就係其實佢已經一把年紀30幾㗎啦。咁呢個三佬應該要令人好猛先得㗎嘛。如果佢20幾歲話追夢咧，你冇咁猛㗎。你30幾歲仲喺度咩電競夢？你唔好發癲啦，咁你先會猛啊嘛。咁於是我覺得三佬啊陳湛文好啱數啦。跟住之後我寫下寫下就開始出另外2個樣，就係張繼聰同埋Ivana。因為張繼聰，因為呢個角色寫下就發覺要一個演戲好叻嘅人做，因為佢稍為演得唔好就變壞人。就好討厭。係啦，咁要一個本身個戲好好，而佢可以演到招招積積，但係唔乞人憎，又有個親和力係啦嘅人。咁我覺得阿聰嗰個年齡層又係不二之選嚟。咁跟住Ivana又係另一個，就係佢個節奏我係好中意嘅，不嬲都。佢個節奏係呢個地球上冇第二個人係咁嘅。咁同埋Ivana個角色阿 Josephine 其實係一個我哋成日講嘅港女嚟嘅，會 check 男朋友電話逼佢結婚啊，好似好野蠻咁啊。咁於是有咩人演呢個角色會好可愛咧？咁王菀之又啱數啦。咁跟住另外剩翻3個就係我後尾就同老闆度咗好耐，男一即係大哥呢個角色會係邊個？其實香港好多好好嘅男演員，好多樣都坦白講幾警匪片㗎啦。係。你一睇下警匪嚟喎呢套咁樣，你又好似唔係好恨睇《飯氣攻心》係講打劫個飯堂嘅咧咁於是好快我已經諗到子華神啦。咁但係子華神係神嚟㗎嘛，我好中意黃子華㗎嘛。咁就後尾我哋 send 劇本俾佢，點知後尾佢就好中意個劇本，就好快應承咗，我好開心咁。子華同阿聰之間好啦，就揀俾佢哋爭嗰個女仔啦。係一個人嘅一個女演員嘅年齡層要喺阿聰同子華中間都有說服力，同埋你要令人覺得佢嘅靚唔係純粹靚或者性感，而係佢有一份知性，你知道中意佢係真愛嚟。呢個地球上除咗鄧麗欣冇第二個，咁最尾最難諗就係阿苗。竟然係最難諗係阿林明禎，因為我諗咗好多香港後生女演員，但係我度咗好多個之後咧，我都覺得有啲尷尬，就係可能香港女仔嗰種嗰個氣場都大嘅，唔夠嗲係咪啊？一嗲又乞人憎喎，因為香港觀眾會睇過你做乜嗲啫，佢好似未必個個頂得到嘅。得唔得？你梗係得啦，你得。咁咧，香港女仔好似殺傷力，但係佢一坐低同Ivana講嗰句，KOL 係咪好靚嗰啲啊？唔一定，你呢隻都有人中意㗎。你試下香港女仔講啊，死咗㗎啦，開拖㗎啦，3個女人。咁就我諗嚟諗去都冇一個啱。嗰陣時老闆唔識林明禎，咁啊俾相佢睇，佢話：Sunny，如果你信你就用咯。但係我話唔係啊，我好想用香港女演員啊，好 struggle。佢就話講咗呢句我好感動嘅，佢話：Sunny，如果你真係想幫香港電影咧，你揾最啱嘅演員拍最好嘅戲，你就係幫到香港電影啦。其他人就有其他戲拍啦。你夾硬用一個唔啱用嘅人，唔會幫到大家。咁於是我就約咗林明禎，因為佢嗰陣時喺台灣，我哋仲視訊咁樣傾咗幾次。佢講咗幾句，我已經覺得係你啦。件事咧令人覺得佢講出嚟係真係想幫阿王菀之嘅，唔係你呢隻都有人中意㗎，你信㗎。佢講就咁，於是執埋佢翻嚟之後，啱好啦，6個人冇任何一個人可以代替到任何一個人都係獨一無二嘅。咁嗰個化學作用就好靚，即係好感恩我嘅人生第2套已經有6個咁獨一無二咁好嘅卡士。不如我哋講下《飯氣攻心大混戰》嗰一場啦。係個製作上咧，其實係困難嘅。我哋專登係請咗動作指導去幫我哋度。咁我哋情理上排一次，大家互相會點樣打？阿二佬會打阿大佬會點樣打？跟住如果逃走嘅過程之中應該點樣做？會點樣行？合理地點樣行？而行嘅過程之中咧，我哋亦都要研究，因為畢竟係慢鏡啊嘛。慢鏡最好睇就係一啲細碎嘅嘢散開啊，啲水會噴出嚟啊。另外亦都要安排點樣合理地6個人都可以加入，就係2兄弟用啲飯嚟掟啦。咁於是王菀之好嬲啦，佢咁辛苦煮飯，於是佢又會嬲到掃廚房啦。
咁跟住阿鄧麗欣要合理嘅話，就係佢心愛嘅招牌俾人打爛咗啦，所以佢發癲啦。因為鄧麗欣部署咗好耐。三佬其實我同三佬傾咗好耐，就係阿陳湛文覺得係個感覺係因為佢爸爸媽媽會早離開喺套戲入邊啦。爸爸媽媽好早唔喺度嘅，佢跟住兩個大佬生活，所以佢覺得大佬容易都打交係離婚啊，所以佢就淨係跪喺度喊。咁喊就冇嘢睇㗎嘛慢鏡，所以佢咪噴啤酒啊嗰啲佢設計嘅咁樣。咁跟住另外苗就係外人啊嘛，所以佢就想挽救呢件事，所以想拉開兩個人。其實我拍2日嘅，第一日就係拍有人嘅畫面，所有見唔到人嘅死物跌個戒指落地，bang爆可樂啊爆嘢就另一日拍嘅。就如果大家有冇留意咧，打爆嗰個足球機嘅時候咧，其實係唔合情理嘅。點解啊？啲玻璃咁樣爆發。第一個穿崩咧就係我哋攞個牌打落嗰塊玻璃度嘅時候咧，係鄧麗欣打咗好多次都唔爆，因為咧我哋計過嗰塊要用強化玻璃，因為強化玻璃就會碎開跌落地。如果用普通玻璃咧，你諗下就會三尖八角飛出嚟，好危險啊！咁但係強化玻璃就難打啊嘛，嗰塊木牌嚟㗎嘛，佢哇做晒氣，砰彈翻轉頭，砰彈翻轉，彈咗幾次都唔得。咁後尾咧，其實喺嗰個牌個釘度咧有粒鐵珠好硬嘅，係打落去，砰一定要食正嗰粒珠打落去先至得嘅。而嗰粒珠我哋係冇，但後尾冇錢用特技抹走嘅，所以其實喺套戲嘅正中間，鄧麗欣個慢鏡動住個牌嘅時候，你係會見到其實個牌有一粒嘢食咗喺度嘅，咁大個銀幕，但係冇人留意過。咁第二樣咧就係個情理啦，就係其實嗰個足球機個底應該仲有塊玻璃先至會晾到個足球噶嘛，有乜理由個人打個面會喺個底個鏡位度 bang 碎晒落去啊？係唔合理噶嘛？但係打嘅時候嗰啲足球員都甩晒出嚟㗎，甩咗2-3隻，其實佢穿住條鐵㗎嘛，點會甩咧？唔關事嘅啫。係啦，但係所以呢個就係電影嘅 magic，就係合理同唔合理之間嘅追求啦。因為你要靚啊嘛，我個機位就 set 喺個機下個玻璃台下邊。咁於是，我哋先拎走咗底嗰塊玻璃，底係冇玻璃㗎啦。跟住我哋要啲人都想跌啊嘛，所以其實啲人咧一早已經拆咗出嚟㗎啦，唔喺個碌鐵度，用雙面膠紙就咁黐住喺碌鐵側邊。所以如果你翻去慢鏡睇，你見到係唔合理嘅，個碌鐵喺度，跟住嘅公仔黐咗喺側邊㗎。但係打嗰下一爆，啲玻璃一碎跌落地，經過個鏡頭，啲公仔又跌落地，你就哇爛啊，哇好靚啊咁，其實係完全唔合理嘅。但係冇人問過，所以電影就係咁神奇嘅一件事。咁喺啲運鏡入邊咧，都會有用快嘅鏡頭啊、慢嘅鏡頭。你點樣拿捏邊啲用快、邊啲用慢、邊啲用多、邊啲用少？哦，好簡單，一拍晒翻去先算㗎啦，都係。你點會現場諗啊？唔諗啦，秒秒都係錢。拍晒慢鏡先，因為慢鏡你可以校快格㗎嘛。係。你拍咗快鏡你就變唔翻慢鏡㗎啦嘛。所以我哋全部拍晒慢鏡先，拍晒慢鏡，跟住翻去加埋二番娜隻歌墊底。跟住就剪接嘅時候決定咩時候快，咩時候慢。最好你就要做到一個方法係，任何嘢都係喺現場攞晒翻去，到去先做一啲決定，唔好要喺現場做太複雜嘅決定，因為你喺現場做嘅好多決定未必 exactly 啱。你計劃嘅過程之中，第8個 shot 就係會爆嗰支可樂，同埋第9個 shot 咧，黃遠之就會掃嗰張台咁之類啊。點知你翻去拍嘅時候？OK 啊，翻去睇片先發覺原來掃台掃得唔靚，個可樂爆得唔靚，你想剪走佢？唔好喎，我預咗呢個係拍快鏡，所以我拍咗快鏡，咁你咪冇得揀。咦，我而家發現咗一個關於新李導演你嘅一個方程式，就係咧，你稿咧寫嚟有啲係抌嘅，鏡頭有啲拍嚟可能預咗唔用，總之有多冇少。試過冇得揀啊！即係譬如太窮嘅製作、太冇錢嘅製作，拍完真係爭個3個 shot，你真係爭個3個 shot咧，你唔知點算啊！我講多少秘密俾你聽，就係我頭嗰2日拍《飯戲攻心》咧，我用咗2日時間先至拍到我原本應該1日拍嘅嘢，因為嗰場啲機位多啊，幾萬人走嚟，4個演員走嚟走去啊，我要 cover 好多位，咁又要反啲燈又成，咁其實拍咗好耐。江志強老闆即係安樂電影，咁佢就同我檢討啦，佢話第3日佢嚟，Sunny啊！你知唔知咧？你啲片咧拍咗好多啊！跟住佢同我講，Sunny啊，張藝謀都冇拍到你咁多。哇嚇係咩？死啦！咁我知啦。哎呀，我賴嘢啦，好驚啦。係咩？拍得多一齊啊？係啊，即係咁咯。即係我第一浸一定係安全，我要晒翻嚟先。咁我開始慢慢就 cut 啦。
雖說英雄莫問出處啊，但係必須都要講你做導演嘅第一套電影啦，《逆流大叔》係我個人好喜歡嘅電影嚟嘅。我想問下《逆流大叔》嘅時候，你係第一次做導演？係。咁你都拍咗一啲好重量級嘅影帝級嘅演員啦。作為第一次做導演嘅人，咁呢一行又冇乜江湖地位，又冇乜呢個經驗啦。如何喺現場令到演員啊、劇組啊嗰啲都好齊心協力咁樣？因為原來你係18日就拍晒呢一套戲。我臨開鏡之前個零月咧，即係《逆流大叔》，我第一次做導演，我都有諗過我係一個點樣嘅導演。我就突然間明咗一樣嘢啦，就係你要諗你係一個咩導演，你就輸咗啦。即係你唔好諗我係咪要戴住副超，我係咪要諗我要用咩態度同邊個講嘢，我係咪要諗要點樣同人溝通，我係咪要扮下嘢，我係咪要鬧下人，我係咪要乜？你諗呢啲就輸咗啦。我落嚟就係做嘢啫。我第一日就已經拍最多演員嗰日，因為我哋要真係拍龍舟比賽嘅岸邊，咁我哋冇錢陳一個龍舟比賽噶嘛，咁所以我咪真係要就住人哋龍舟比賽嗰日，同人哋傾好晒啲關係，俾最尾嗰個帳篷我哋拍戲咯。所以旁邊真係龍舟比賽緊㗎，真係好多人㗎。咁所以嗰日就係我要拍最齊演員嗰一日拍龍舟。咁嗰日我去到我都以為我會驚，點知去到見到個 mon 壇嗰壇嘢，我突然間覺得好有安全感啊！因為原來喺嗰度大，只不過嗰個位係我以前我師傅坐嘅，而家我坐落去啦。咁至於你話資深嘅演員，譬如振宇初頭我都有啲驚嘅。咁但係振宇係一個好好嘅人，佢係不停咁幫你諗緊套戲，佢連燦良個造型都幫手諗啊，點樣幫佢出啲啊？有一場戲就係阿振宇同要喺差館保釋阿妹妹。咁有個警察同佢講，咁個警察係特約演員嚟嘅啫。咁於是我拍阿振宇嘅時候就拍單頭嘅意思即係就咩個 close up 就冇楞到阿特約演員個膊頭，我就咁單頭拍佢。咁佢做完之後，好振宇唞啊，好拍翻呢邊，咁就拍阿特約演員。咁我就話振宇，我想楞翻你個膊頭啊，可以唔可以埋嚟俾翻個膊頭我楞？跟住佢話點解啊？你嗰邊都單頭啫嘛，呢邊唔使楞翻㗎。咁佢係啱㗎。咁但係人哋唔係想挑戰你，人哋想知點解咯。咁我就答佢，因為我想呢套戲入邊咧，除咗我嗰幾個主角之外咧，其他人冇 close up。我唔想其他人有 close up，我淨係想主角有 close up。咁我想突出翻嗰幾個人物。佢話：哦，好啊。咁佢咪行埋嚟俾個膊頭你咯。佢真係純粹問。係啊，就係問嘅啫。其實只要你答到佢，好多演員係會好幫你嘅。咁所以就係我哋本身都要諗到好透徹。出於戲劇嘅原因，出於戲劇理論嘅原因，出於電影語言嘅原因去做一啲決定，而唔係我中意同埋我中意。因為《逆流大叔》係你第一套電影，有一啲餐艇嗰啲畫面咧，因為其實個艇喐緊嘅，但係有啲 close up 可以影到演員嘅表情，係點樣拍㗎？所有單頭嘅 close up 係喺岸上拍嘅，即係 set 好條龍，跟住擺個機位喺呢度，佢哋扮嘅啫。我哋整咗一缸水喺旁邊，等佢可以撥到水，所以都有水花，所以佢哋可以咁樣做戲。係啦，咁但係如果有2個人嘅鏡頭咧，就真係擺高鋪喺個龍舟前面，真係落水一齊拍咁樣。咁就其實所以每一場龍舟戲係好多日子埋一齊嘅。我明明呢套戲係嗰場戲係5條龍舟比賽啊嘛，所有近鏡都冇見過5條龍舟。因為到我正式拍比賽嗰陣時咧，我只能 book 到3條龍舟翻嚟啫。哎呀，唔係哎呀，因為我度嘅時候已經係咁啊。因為我要慳錢啊嘛，所以我寫劇本嘅度法已經一嚟我要另外2條衝咗去，我 one shot 見到佢哋走就得啦。所以我跳翻近拍嘅時候，我只要 book 3條就得啦。哇！你連寫劇本都已經諗埋呢一樣嘢。因為我跟住我師傅成長，我哋就要慳錢去拍啊嘛。哇！我正式宣布，金牛座係非常之適合做導演嘅。嗱，全香港全地球冇人拍過龍舟嘅，我係第一個拍啊。所以我哋係冇龍舟動作指導教我哋嘅。我哋係我自己同個龍舟教練同埋個攝影師一齊研究點拍㗎。你拍飛車都可以揾錢嘉樂，我哋揾唔到嘅。咁所以咧，全部自己度。咁變咗嗰3條龍舟嗰個拍法咧，就係我哋有一架機器船喺旁邊，仲要發現我哋機器船同佢一齊平衡咧，我哋機器船個摩打嗰條浪會入咗去。哎呀！所以個距離要好遠，但係太遠咧，你吊埋個鏡頭又會喐得好緊要。Heli 啊嘛，吊得好緊要。咁所以中間捉嗰個過程已經難，仲要隻龍舟，如果你想翻去咧，你係唔可以倒後行噶嘛，你揸車都可以倒後啊。龍舟係唔可以倒後爬，因為個舵喺尾噶嘛。所以佢係要大 U turn 翻去先至翻到過嚟擺翻呢個位。而你擺完第1條、第2條、第3條埋到你第1條已經飄走咗啦。所以你淨係對嗰3條龍個位，你已經搞好鬼耐。跟住 roll 機，我哋隻船追3條龍，啪完。好啦，繼續，我想嚟多次啊！後邊風景唔同咗啦，導演你要翻去嗰度啦。
好啦，又嚟啦咁樣。咁所以淨係拍水係搞好耐，即係一場龍舟水係搞好耐，所以我先打 ending 係玩長途龍舟咯。因為長途龍舟我淨係拍一條啊嘛。而因為分開時間出發㗎嘛，長途龍舟唔係同一時間㗎嘛，出發咗之後隔1分鐘先作出第二隻㗎嘛，咁於是我咪可以拍呢一隻嘅時候，我掕隻龍舟劈劈嘅時候就有條龍舟喺前面 book 多一條，當我拍呢條嘅時候，呢條咪擺喺後邊咯，同一條龍舟我就已經可以拍到呢個比賽啦。嚟到最後嘅環節啦，就係我哋咧收集咗一啲學生對你嘅疑問啦，咁樣希望你可以解答下佢哋嘅煩惱啦。我踩知你同偉倫導演係同學嘅關係，有冇啲咩難忘嘅事情可以分享下啊？我初初識佢 Year One 嘅時候，第一次見面咧就已經唔中意呢個人㗎啦。佢又覺得我個人屙過，我又覺得佢扮大佬，好煩呢個人。咁我哋唔係朋友嚟嘅，係去到 Year Three 先至拍畢業作品，又唔知點解佢咁有勇氣揾我幫佢寫劇本，因為佢係導演，佢主修導演，我主修編劇。咁嗰陣時開始合作，因為同一時間畢業，咁啊又同一代編劇，咁所以我哋之間經歷嘅嘢都好似嘅。即係我跟咗馬維導演啦。咁佢就跟過好多唔同嘅導演，又幫過鄭保瑞啦，又幫過最勁就幫林思源導演啦，佢嗰啲千軍萬馬嗰啲戲啦咁樣。咁所以大家互相啱啱好成長個歷程幾近，就係我哋最窮嘅時候都係一齊最窮，係啦。我哋一齊冇嘢撈嘅時候都差唔多時候冇嘢撈咁。咁所以都係一個幾好嘅一個互相扶持嘅狀態嚟嘅。Hello， 導演你好啊，我想問下你有冇試過俾人走劇本數啊？你覺得如果我哋遇到啲咁嘅情況，應該點樣處理？呢個問題問得相當好。走劇本數都多㗎，我細個嗰陣時、後生嗰時都俾人蝦唔少㗎。到後尾我就發展咗一種方法去保護自己啦。比較成熟啲嘅時候，就係我同佢傾錢嘅時候，我收平佢少少，但係我會調某啲 percentage 喺前面收多啲錢。即係話我大綱嘅時候，如果大綱我係收 10% 嘅，我可能收15；到分場嘅時候，可能原本收15嘅，我收20或者25。如果我願意整體大數收得平，但係我將啲 percentage 褪前咧，咁就有不少都肯願意嘅，因為我收平咗佢嘛，佢又信自己會開得成噶嘛。咁就算佢最尾開唔成，我都攞咗我自己已經得個分。咁呢個係我後期拯救自己嘅其中一個同人傾劇本嘅方法。Hello，導演，我想問下咧，唔少做文字創作嘅人都會覺得揾食好艱難啦，而且社會好似都唔係好重視呢個文字創作咁樣，所以我就想問下，當初你係點樣捱過嚟嘅咧？點樣捱過嚟啊？都係鬥志嚟嘅啫。嗰陣時有一個 project 就係好平咁樣幫某一間公司寫一啲短片。你當劇集啦，其實幾千蚊一集嘅，幾千蚊一集要寫好耐嘅，但係你寫得嗰幾千蚊，其實你唔夠食，所以我冇乜心機幫佢寫，因為寫完都冇錢，等同。咁但係後尾我覺得唔得啦，我要點都要變翻自己個鬥志出嚟。咁後尾我就有一日我就同阿老闆講，不如咁啦，後邊你想仲有成30集㗎嘛，揼住做都唔係辦法，你唔好理我3個月幫你嘔晒出嚟，你將後邊咁多集嘅錢。分3個月俾我，嗰陣時我就即刻揾一啲暑期工啊，或者啱啱想學寫劇本嘅人啊，同學仔啊，去當下線咁樣教佢寫咯，寫劇本。嗱，我有俾出糧㗎，我有出糧㗎，我呢啲我俾人走個數，我係有出翻糧俾人㗎，我唔會做呢啲咁嘅陰質嘢嘅。咁個過程好辛苦，因為分咗5個人去寫5個風格嘅嘢，但係我要執翻變同一個風格，個過程係好難。到最後我都好似遲咗少少交嘅，但係個過程之中我就營運翻自己個鬥志出嚟，我有嘢做緊。我好忙，我要教好多人寫劇本，我要將嗰個劇本變成可以用得嘅劇本去做，而我同一時間，我下邊嗰班人都開到飯，都揾到食。於是我就將個鬥志慢慢攞翻出嚟，咁於是就開始做翻其他 production， 慢慢離開咗嗰個心願。團火真係唔可以熄，唔可以熄㗎，你熄咗就弊啦，就好難撻翻着。咁想問嘉瑩，除咗 YouTube 上面嘅發展之外，你有冇打算拍喜劇電影咧？既然係問我嘅，我想同大家講，我中意睇戲多過拍戲嘅。我演技好差，但我最近有報咗 drama 堂，會去努力鑽研嘅，因為我終極目標係想製作一套喜劇嘅。我本人最愛係富貴逼人。富貴逼人好睇，富貴逼人好睇。
喂，我覺得每個香港人都有個橫財夢呢啲，我都係中意好基層嗰啲嘢，但係要荒謬嘅，我都係中意搞笑。其實我自己都俾熊仔頭建議過啦，都中意拍嘢就係話要睇多啲嘢，睇多啲係。